雖然大家都會唔好話大家，我自己都會諗，咁幾時係牛三元咧咁樣樣？咁我諗嘅嘢就幾特別嘅，咁同大家分享下。但係我自己覺得自己，我覺得我自己好啱㗎，諗得嚇咁樣就係、我覺得牛三會完嗰日就係美伊呢一場戰事終於都解決嗰陣時嗰一刻嘅話，就係牛三完啦。係反直覺㗎嚇，幾反直覺係咪？反大家嘅睇法係咪？大家嘅睇法應該就覺得，如果美伊場戰最終完咗，應該就大升係咪？但係我覺得唔係，我調翻轉覺得呢段時間嘅話，美伊喺度博弈緊嘅話，大家有冇留意啊？我哋嘅兩大嘅即係兩大嘅投資範圍 crypto 同埋穩定幣相關嘅股票係不斷喺度持續升緊嘅，已經係咪啊咁樣？無論美國嗰邊嘅 Circle、Coinbase 啦，香港呢邊嘅即係會覺得相關嘅銀行股啦，匯豐啦、建行啦，甚至乎耀才都好，都喺度升緊嘅，你見得到係嘛？即使嗰件戰事點樣衝嚟衝係點樣衝突嚟衝入去點都好啦，係咪？點樣樣係話風海峽又好，又話要炸乜嘢又好啊？但係最後都係咩咧？都係持續升緊嘅，你見唔見到？咁啊，咁而咧市場裏邊不有個咁嘅盼望就係話快啲完啦，快啲完啦，完咗可以大爆升。但係我反而唔係咁樣睇。嗱，首先一樣嘢我冇改變過，我對美呢場嘅戰事係沒完沒了有排嘅，即係唔係話呢一季就會完成嘅完事嘅。你睇下俄羅斯同埋烏克蘭嗰度，直至而家今日都仲係沒完沒了，呢一個都係沒完沒了，不過會快啲，我覺得會快啲，因為美國唔等得咁耐嘅。咁所以可能會維持大概幾季咪啱啱好就係成個牛三咯，係咪？所以變咗喺我嘅睇法就係話，美伊戰事如果真係完咗講和 OK 冇問題解決咗嘅話，我反而會小心啊！即係唔係小心，我都幾肯定我自己會即刻退場㗎啦，我真係驚㗎啦啊！甚至乎我可能係會倒佢一口啦，就係我不嬲唔玩衍生工具嘅，因為我覺得衍生工具唔公平啊！但係除咗恒指、期指我覺得係好公平嘅咁樣樣。咁而咧正常情況我係冇興趣玩期指嘅因為我冇興趣沽嘛，我淨係買嘛。但係如果去到一個物極必反喺我嚟講嘅話，想考下我自己嘅哲學感嘅話，可能喺明年我覺得當佢美伊嗰場戰完咗之後嘅話，我覺得可能我會沽期指咁樣樣。咁當然唔會沽好多張啦，係咪咁預住一個輸嘅數目啦。期指其實就唔係咁恐怖嘅，就係好多。即係有陣時，我覺得即係有啲人咧就會將期指妖魔化嘅。以前而家冇啦，冇咁多人講啦，係咪？但係期指我覺得就一啲都唔係咁恐怖嘅事情。咁我可以買細期嘅啫，我唔知買大期啊，係咪？咁所以變咗就我自己已經有部署㗎啦。就係而家我集緊貨啦，我集緊晒所有嘅咩貨㗎。Crypto 我都集緊啦，連 STX 我又買緊㗎啦已經。其實如果呢幾日你買緊 STX，大家有冇留意啊？佢已經升緊㗎啦，已經係佢終於喐動緊啦，咁樣走緊上嚟。我覺得。如果我自己覺得嘅咋，我自己感覺嚟嘅咋，唔係建議啊。我覺得如果比特幣可以上到10萬嘅話，我 SD 應該上到5倍嘅。我自己個感覺係咁啦，咁樣王子復仇記啦，終於可以咁樣。純粹我個人嘅心路嚟㗎，唔係建議啊。你千祈唔好跟啊，輸死你啊咁樣因為我嘅注碼都係好細嘅啫，咁樣咪當食餐飯冇咗咪算咯咁樣。係咪咁但係我覺得牛三係幾時完咧？我係好反直覺嘅。我覺得如果你一講，其實都有我嘅邏輯㗎嚇。即係阿 Sir 你係咪專拗頸嘅啫？唔係牛而家咁多，而家我哋嘅港股都上緊係咪其實唔多唔少可能係歐美資金嚟到我哋香港呢邊係咪？如果嗰邊一冇事嘅話，資金一撤離嘅話，香港係帶頭冧先嘅應該個股市係嘛？跟住先輪到美國嗰邊。係嘛？你覺唔覺得？咁所以變咗我自己個睇法就係咩咧？就係呢個亦都係我其中一個思考嗰個嘅角度嚟嘅。咁所以應該冇咩人咁樣講啦。應該冇人，首先冇人咁樣講。而家呢個情況係牛一，我係咁講冇人已經講到個牛，唔係黐線咩牛一？冇人咧覺得呢個情況係牛三，係咪？OK 亦都冇人咁快講到咧，就係幾時牛三咪完啦咁樣樣係咪啊？咁樣樣咁所以變咗咧就係。係咯，我嘅睇法就係咁樣樣。